本來咧，我對個八段錦就冇乜知識嘅，偶然咧有個朋友就介紹嚟見老會啦。咁原來佢咁多嘢學，係有八段錦喎。咁我以為都係即係個心情諗住都係玩玩下啦。啊，點知學落咧真係對身體係好好，有嗰個氣功啊，當你練嗰時嗰個氣咧係好好嘅。咁啊，對於我長者身體好啦，咁啊而家個導師又好，即係環境又好，咁啊變咗我哋學得又好開心。我仔咧好支持我，成日鼓勵我嚟多啲返學，咁啊唔使佢鼓勵，我自己都會嚟啦。我仔知我有自己嘅立場㗎嘛，細仔先講佢支持我，我自己都會支持自己自己擴大自己嘅生活圈子，練到身體最好。八段錦咧，全身都放鬆，對後部又有好處啦，對肩膊啦、肩周炎啦、頸骨啦、腰啦、手咧直至到手臂啦、大腿啦，即係呢種全身嘅放鬆啦都係有利益嘅。